Hello， 大家好，又系我啊，中原地产阿 Queen。咁今日带大家睇嘅咧，就系大潭山一号一个中层嘅 Y 单位啊。一入到嚟啦，有个小走廊，咁左手边呢度咧可以放鞋柜啦，可以做顶顶鞋柜。咁入嚟右手边即刻咧就系一个好大个嘅厨房，全部家乐标准嚟噶啦。咁一入嚟咧。基本上你冇咩特別要求咧，都可以即刻入住嘅。咁行入少少咧，就係長方形嘅客飯廳啦，好分明嘅。呢邊有對流窗，可以做到對流嘅效果。咁呢個咧，第一間客房啦。咁呢間客房咧係會有衛生間，係一個套房嚟嘅，係交樓標準。亦都冇任何嘅改動。咁呢個單位咧，2158尺啦，實用1515方。咁佢係而家天黑啦，咁佢咧係望內園向山嘅，望翻大潭山，佢係向東北方向。咁我哋睇埋啲房間啦。一嚟右手邊。第二間房，客廁嘅位置有窗嘅，咁啊唔使驚潮濕啦。咁呢間咧就係工人房啦，或者雜物房啦，咁都會有個小陽台可以做曬晾嘅。主人房，主人房好大嘅。咁全屋多窗啦，日头系好光猛嘅。咁呢个咧位于氹仔金光大道半山嘅豪宅啦，适合3代同堂一家人居住。咁如果你都对呢个单位有兴趣，快啲联络我啊！我叫阿 Queen。